Olivia 你好啊，多謝你咧，即係今日即係同我係，哋去分享下你做呢個嘅健康事業同埋健康教練呢樣嘢。我都記得咧喺嗯兩年幾之前咧認識你，咁其實咧都一路睇住咧你有好多嘅轉變啊。咁我都好想問下你咧，點解你一開始嘅時候咧會去到做一個關心健康啦，做一個健康教練？嗰時你個健康情況係點樣㗎？咁同埋即係咯，點解你會開始關心健康嘅？因為其實咧，我係應該應該嗰時大概40歲未夠啦，就已經開始發現有血壓高。嗯咁我就一路都係食藥啦，因為之前乜都唔識嘅，就係知道有血壓高就要食藥啦。咁同埋屋企爸爸媽媽都有呢個情況啦，咁即係覺得可能係遺傳因素啦，咁有呢個問題，所以咪一路開始食藥。嗯但係就係一路食，一路都唔多覺有啲咩問題嘅。到早幾年咧，就係開始就話個血糖。我話開始閘界，咁但係個醫生建議我食藥嘅，咁但係咧我又唔係好想啦，因為嗰時都仲未去到好嚴重嗰個程度啦，咁所以我就唔食住，咁我就即係堅決地啦咁樣，跟住之後就突然間個氣管就敏感，咁我咳咗都成大半年有多啊，咁我又睇醫生啦，中醫啊、西醫啊，睇嚟睇去都睇唔好啦。咁其實就已經開始有少少，唉，算啦，睇極都唔好啦，咁就唔好再理佢啦。但係咁啱先，好彩嗰時都仲未開始新冠嗰啲肺炎啦。如果唔係，我諗可能俾人哋捉咗去去隔離啦。咁之後就認識咗一位朋友啦。咁就其實都係我個女介紹嘅。咁就諗下，突然之間諗到呢個朋友出現，咁我就打電話去 call 佢啦，問下佢，我話而家我近排嘅身體咧有啲問題咧，咳得好犀利啦，咁我想睇下有冇啲乜嘢幫助到我嘅身體上嘅即係有問題嘅嘢啦咁樣，咁我就大家約咗出嚟傾偈啦，咁就傾咗一輪之後咧，咁其實佢都同我講，因為我身體嘅問題啦，其實都係營養唔夠啦，雖然睇我好似好肥好大隻，咁但係營養方面都唔係好夠啦，咁同埋食嘅嘢亦都好唔係太好啦咁樣。後期佢就即係介紹一啲即係比較有營養嘅產品俾我啦。咁食完之後就覺得又 OK 喎，又舒服咗，又冇咳到喎咁樣。咁就開始慢慢就覺得其實我自健康係咪真係出現咗問題啦？咁我就即係慢慢就一路就請教呢位朋友啦。咁就睇下佢即係再教下嗰啲健康知識啊，嗰啲咁嘅情況咯。咁即係好開心啦，佢一路都陪伴着我啦，咁帶住我啦，咁就即係慢慢咁就認識咗即係健康嘅嘢咯。咁之後就識到你咯。咁係啦，識咗你啦。咁之後就大家都喺2年幾之前啦。咁大家見面，你都見到我都好似冇乜精神啊，同埋個人好似又唔想講嘢咁樣啦，同埋好怕醜嗰啲咁樣啦，咁樣。咁之後我就即係再慢慢去即係認識多咗嘅時候咧，識得點樣去飲食啦，同埋即係識得會揀啲有微量元素嘅食物啦，咁同埋即係會揀啲可以有幫助自己嘅身體嘅食物咯。咁我其實嗯，自己身體都改變咗好大嘅，係你而家啦係啦。身體點樣改變咗？我即係當然我都見證住你啦。你頭先嗯。講嗰啲病，而家個情況係點啊？其實而家個血壓咧就係正常翻嘅。嗯係啦，咁就即係其實醫生咧都係建議啦，你繼續食藥啦，就唔好減藥嘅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即係自己咧就嘗試啦，去即係逐少去減咯。咁相對而家其實我嘅血壓都係一個正常嘅，咁嗯同埋我嘅藥咧就已經係自己調到係已經係冇食到咯。咁但係我但係你個血壓都係仲嗯係好穩定嘅。係啦，都正常，係一個正常嘅階段裏頭咯。咁同埋個血糖嗰方面咧，就都抽血驗過幾次啦，咁係正常嘅。
就冇乜話會偏高啊嗰啲咁樣咯，即係同已經係埋控制得好好咯。哦，同埋我記得嗯嗯嗯，2年前識你嗰陣咧，你係即係好冇精神，同埋個體重都係比較重啲。但係我見你呢2年咧係真係減咗好多喎，同埋個人係精神咗好多。你而係家啊係啊，減咗幾多啊？因為其實我最重嘅時候咧係差唔多80 kg 咯。嗯，咁但係而家咧就相對，其實我都係用咗大概即係營養產品啦去幫助之後咧，其實我都減到去到而家63 kg 左右啦。哦，係爭好遠喎，啦係啦，都好犀利喎。係啊，同埋我見你飲所以食都好好變咗唔同喎。係啊，飲食方面就自己識得去揀咯，就嗯，即係間唔中都會因為同朋友去食嘢啊，咁我冇可能話，喂，呢樣我唔食啊，嗰樣我唔食啊，咁樣我又唔會嘅，我又唔會拒絕佢哋嘅。總言之，我可能我都會食少少咯，即係大家開心，咁因為見朋友都要見噶嘛，係咪？咁變咗就係即係識得揀咗好多咯，即係我見唔會再你。哇大量咁食咯。係，同埋我見你咧，有時又都會咧去分享喺 WhatsApp 嗰度咧，分享一啲相咧，係你整啲好精緻，但係又好健康嘅一啲嘅餐嘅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因為其實都係分享下俾啲身邊嘅朋友咯，因為其實身邊上亦都有好多朋友嘅健康都有問題，但係佢哋可能都係唔係好知道自己有啲咩事發生咯，即係可能就話有病嘅我就睇醫生啦，咁但係睇完醫生可能好翻嘅，咁但係隔一段時間又再嚟過，咁變相嚟講佢就會比較辛苦咯，係啦，咁相嗯，對我就覺得。即係如果慢慢慢慢去同佢分享下，等佢即係慢慢慢慢認識多啲，咁令到佢知道原來身體有問題，除咗睇醫生之嗯，外咧，其實仲有可以其他嘅方法可以幫到佢咯。啊，真係好嗯哼，好啊！咁你自己身體有改變啦，健康咗啦，咁點解你又會走埋去嗯哼，做健康教練，同埋去發展呢個健康嘅事業，去幫人嘅？因為其實就係話自己個即係始終個健康嘅認識咧，嗰個知識咧都唔係咁夠咯。咁變相嚟講咧，就自己想開始學，想學多啲嘢。嗯，即係我要同朋友分享都好啦，但係我都有一定嘅知識，然後先至可以同佢分享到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到轉頭俾佢問翻我唔識解答佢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唔係嘅太好咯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嗯，啦，就所以即係就你所以就嗯哼，就開始讀你個課程係你就，require 呢個係課程咯。第一屆啊！係啦，咁你喺學咗嗯，呢個係啦。課程啦，都對你係咪有好多有啲咩嘅幫助？同埋咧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去成為健康教練幫人嘅時候，有冇啲特別嘅經歷啊？見到有啲人得到健康幫助，係咯，我諗都好開心噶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因為其實咧，身邊都有啲朋友啊，或者我個之前咧，我喺教會啦，跟住其實咧個信仰都令我改變咗嘅。係啦，嗯，我之前嘅信仰就唔係同而家嘅信仰，因為之前我就你之前都係跟翻屋企啦，哦，即跟屋企係你唔係基督徒誒嚟噶嘛？我記得你之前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係我都會有翻教會啦，咁就喺教會之中又識到好多啲朋友啦。其實開闊咗自己嘅嗰個心情啊，同埋即係開闊咗自己嘅朋友咯。因嗯為我本身就朋友嘅圈子唔算太多啦，咁嗯只係話屋企人啦，同埋公司嘅同事啦咁樣。咁變相嚟講咧，即係認識唔係太多咯。咁所以我就話後嚟我就即係覺得返教會亦都係一個信仰，因為喺我即係感受到咧主喺我身邊就有啲出現咗，咁變相嚟講咧我就即係自己將自己本身以前嘅信仰咧就轉變咗。咁我返教會啦，認識到啲朋友啦，咁當中有個姊妹咧，咁我初初識佢嘅時咧，佢就個面好黃嘅。咁咧嗯食嘢咧就成日話冇胃口，咁樣樣都話唔想食，又話我自己嘅身體咧有胃炎啊，有呢樣嗰樣啊咁樣，咁但係咧佢就話佢唔食肉嘅，成日食素嘅咁樣，
咁跟住之後咁，即係第一次見嘅時候，我就都好想同佢分享嘅。咁但係因為始終太多人啦，咁我又唔想話一下子咁就即係同佢傾得太多嘅。咁我就開始慢慢同佢相處啦，去了解啦。咁之後咧，咁我就同佢分享啦。即係你食素唔係好即係唔係唔好，但係咧，首先你都要一定要有翻個營養咯。咁你食素嘅話咧，你蛋白質唔夠啦，咁你嗰啲Q10都唔夠啦，咁所以變咗咧微量元素都唔夠啦。咁所以咧，你一定要揾其他嘢幫助你咯，咁樣。咁之後佢都聽下聽下，又覺得又好似有啲道理咁樣啦。咁之後佢就慢慢咧，就大家都會有 WhatsApp 啊，咁就跟佢分享下啦。咁同埋我亦都俾我之前嘅相去同佢見證下，我以前咁嘅樣啦，而家去到咁嘅樣，你都見到我一個真人咁樣啦。咁樣佢話真係好大改變咯，咁樣。之後嗯佢其實而家咧都有跟我咧，為一齊去食下啲營養健嗰啲產品啦，咁樣。咁佢咧，我見佢啦，即係我而家每個禮拜日都會有返教會嘅，咁我就會見到佢啦，咁就見到佢面黃咧都好咗好多嘅，咁同埋啲手嗰啲黃咧都係去咗好多咯，咁同埋佢個人咧比較開朗咗少少啦，即係唔會即係再諗好多問題嘅嘢咯，即係嗯身體上可能影響都可以好多嘅，但係佢即係佢食咗之後咧，個人可能咧就比較開朗咗咯，舒服咗嗯。個，係啦，個身體都好咗好多咯，係啦，係即係我啊，聽到你幫到人都好開心啊，同埋我見到你頭先係啊，都講我哋因為都喺 Reconnect 嗰個課程都講健康係身心社靈嘅健康啊嘛，咁我都睇係啊，係啊，到你應該好大嘅轉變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其實就係個人嗱身體上就健康咗啦，咁同埋喺心靈上咧，即係個信仰轉變咗啦，個人就開心咗啦，同埋咧即係自信又多咗啲喎，同埋嗯，咧即係多咗識多咗朋友啦，起碼係，就出到出邊咧都見到有啲朋友啊，大家都會。就算唔識都好啦，都可能都會同佢傾一兩句啊，即係大家即係唔好講閒偈都好，都叫打個招呼，傾下偈咁樣，開心下，即係打開一個話題咁樣咯。即係我都嗯會出去出邊行下睇下咁樣咯，即係個係。人係開心咗好多嘅，係啊，哇！真啊係好大嘅改變啦。咁我知嗯道咧，你亦都投身，即係而家好。雖然你都有自己嘅工作，但係同一時間咧，亦都去係。繼續用一個健康教練嘅方法咧，去幫助其他人。咁喺呢一樣嘢上面，點解你都會諗啊？好想去到做一個健康教練，同埋繼續去發展呢一樣嘢？嗱，其實咧嗱，講真，打一份工咧，你都有個退休年齡嘅。嗯咁而即係你到咗退休年齡之後，你就會個收入就會冇咗㗎啦嘛。咁而我做呢個健康教練或者即係做一啲幫助朋友嘅健康嘅話咧，可能會令到我咧即係帶來一啲收入啦。咁起碼我退休之後，我都會有一個少少嘅收入，唔好話講太多，即係都起碼可以照顧到自己日常嘅生活啊咁樣咯。咁起碼就唔需要話令到啲仔女有啲負擔咁樣咯。因為講真，因為其實而家香港啲即係80年代啊、90年代嗰啲後生嗰啲咧，其實自己都有自己嘅生活咯，係咪？九嗯十年代嗰啲都係嘅，咁只嗯不過就係話，我希望自己可以做到嘅，就盡量都可以自己去做咯，同埋分享健康而可以帶到有收入嘅話，我覺得好開心咯，因為嗯又幫到人之餘，又幫到自己。嗯，係啦，係啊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嗯咁起碼就係大家即係開心啦，同埋即係你話我有朋友佢有真係有需要，真係要可以令到佢而身體上都改變咗、健康咗嘅，我亦都好開心。係啦，嗯。係啦，嗯多謝你啊嗯，Olivia，你嘅分享咧，我諗都係好啟發性，同埋好開心啊，聽到你嗯。嘅改變。咁我哋咧，分享嚟到呢度咧，多謝你啊。